Happy New Year！ 創科教室嘅同學仔，大家好，我係班長。喺2024年嘅班長恭祝各位同學仔學業進步，身體健康。最緊要係咩啊？開開心心考到心儀嘅中學。希望喺我之後班長嘅課堂見到大家。今日係大年初一 ，Miss Dora 祝各位同學仔恭喜發財，心想事成。最緊要係學業進步，科科都攞 A。仲要乖乖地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 Stacy 啊。见到今日一身嘅装束，就知我过紧农历新年啦。咁2024年龙年咧，我就喺度祝福大家恭喜发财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最紧要心想事成。咁各位学生咧，就要学业进步，学业猛进，每一年都要更上一层楼。各位家长咧，就心想事成，工作顺利，大家开开心心就最紧要啦。Wish you a happy new year. We wish you a happy new year.哇！钟声喺度，今年咧2024啊，龙年喺度祝咁多位龙马精神，飞龙在天。咁同学仔咧攞到自己想要嘅分数，同埋咧学校生活开开心心。咁对于家长同学仔咧，都希望大家最紧要身体健康，同埋咧有一个幸福美满嘅生活咯噃。咁我哋翻学又开心，放学又开心，做个健康、开心同埋快乐嘅人。A happy Chinese New Year, the year of the dragon. I wish you all the best. Liebe Eltern, liebe Studenten, liebe Schüler. Ich wünsche euch für das kommende Jahr des Drachens alles Gute.Hey， 各位同學仔，各位家長，你哋好啊！咁今年踏入2024年啦 ，Anson Sir 喺度恭祝各位學生同埋各位家長花開富貴同埋學業進步啊！希望踏入2024年，各位同學仔可以有一個更開心同埋更加進步嘅學習體驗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好希望嚟緊九月份啦，升中嘅同學仔啦，我知道你哋好緊張啦，放鬆心情，好好迎接情三噶嘛。去到升中嘅時候，希望我嘅同學仔全部桃李滿門。